大家好，我哋係 per se，我係 Sandy，我係 Steven。我哋嘅新歌未存在的我們已經上咗架啦。係啦，呢首歌係我哋少數嘅情歌之後嘅一首情歌。咁但係尋找愛情嘅歌，呢首歌我諗我哋想帶出嘅嘢就好多人都有共鳴嘅，應該就係喺世界裏邊未必揾到一個，或者未揾到一個好明白佢哋嘅人，或者好願意俾佢哋明白嘅人。可能你都試過占卜啊，唔同星座啊。配對啊 speed dating 啊，都唔得嘅時候，咁唔通你真係要去到另一個平行時空、另一個世界先揾到一個咁嘅人咩？唔通全世界咁多人都唔啱你咩？咁呢首歌就想即係講呢樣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其實做咗兩個編曲啦，同埋兩個嘅兩個 key 啦，兩個分工啦，就係我係當係世界一，佢係世界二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好似有少少超自然嘅情況裏邊去揾對方。即係一開頭就係喺 Steven 嘅世界裏面，咁然後佢一唱完咗佢嗰段咧，就突然間轉咗 key 就去咗我個世界度，好似互相都係揾緊對方，但係永遠都揾唔到嗰種感覺。同埋因為我哋今次首歌有呢個咁樣嘅話題咧，我哋就有一個藉口去多過一個地方去拍攝。係啦，咁係唔同時空啦。第一個時空就係香港啦，咁嗰度就拍緊日頭至到日落嘅世界。咁去到另一個時空咧，即係大阪時空咧，就係由夜晚深宵去到而家啱啱朝頭早。今次嘅特別就係我哋會有日本嘅演員啦。見其實大家都要好用力咁去諗點樣令佢入戲少少，因為其實都好難嘅。佢哋即係又有啲 language barrier。係啦，咁我哋都第一次喺日本有 band 先啦。即係未試過夜晚係7點幾就已經開始瞓覺。係啊。瞓到12點就起身。希望大家聽呢首歌聽多啲，同埋睇個 MV 睇多啲。係啦，嘥咗大家嘅。因為真係去咗好多唔同地方捐窿捐罅，聽300次就可能會揾到一半彩蛋噶啦，同埋揾到你嘅另一半。哇